唔打牌，屋企都唔使顧噶啦。我啊應酬啲有錢太太啊，都要等佢幫下手搞掂個仔名校，都係為咗自己着想啫。咁你仲怪我嘅？總之娶咗你咁嘅老婆，前世都唔收啦。我啊嫁咗你咁老公真係三生冇痕啊！喂，你咪走啊！我有辦法對付你嘅。我嘅辦法對付你咯。請問兩位想寄賣啲乜嘢？我要寄賣佢。乜真係有得寄賣㗎？老公老婆就冇得寄賣，不過其他貨物都一概有得寄賣㗎。係啊，據嗰個老闆講咧，呢間係全香港第一間嘅寄賣店嚟㗎。哈，咁都幾新鮮㗎噃。嗱，只要你屋企有啲咩唔需要嘅，你都可以攞嚟呢一處寄賣㗎，一啲租都唔使㗎噃。冇錯啦，直到貨物賣出之後，老闆就係咁以收翻20幾個%佣金嘅啫。呵，咁樣都好公道啊！老闆都要賺錢食飯㗎嘛，係咪？總之好過放喺屋企冇用啦。咁除咗呢啲私人嘢可以攞嚟寄賣之外，其他廠家咧都可以攞啲製成品嚟呢處寄賣嘅。嗱，例如衫褲啦，咁就係啦。唔怪得啲貨物咁多啦，真係林林總總，乜都齊㗎噃。呢間寄賣店咧，佢嘅經營範圍好廣闊㗎噃，包括古玩首飾啦、衣物玩具啦，仲有電器相機，甚至手錶家私都有得賣嘅。仲有啊，啲價錢啊特別平㗎，真係價廉物美啊！咁啊，真係無論買者賣者都受惠啦。哈，唔知個老闆點會諗到開間咁嘅鋪頭嘅呢？據老闆講咧，呢種經營手法係仿效中國上海嘅一啲寄賣店，咁經過老闆嘅改進同埋構思，就構成咗呢一種特別嘅經營手法啦。原來係咁嘅。送俾你㗎，靚唔靚啊？條衫都幾靚啊，送俾你㗎。啊，係喎，都唔錯。我今日翻去煮飯喎。好啊，煮咩餸啊？